今日又去邊啊？哇，嚇死人咩？截你腳趾，截你腳趾啊！歡迎各位收睇我哋呢一集嘅 Holomart POV。嗱，今日咧我係會帶大家出去觀塘行街嘅。咁我哋出去散步之前咧，我有幾樣嘢想講。第一樣嘢就係冇錯，我哋今日係會買卡包去抽，然之後係會送俾大家，所以大家放心。你想要啲卡嘅話咧，記得睇條片。第二樣嘢啦，就係我哋 Holomart POV 拍咗20零集左右啦。我哋已經有1200個 subscribe， 呢樣嘢係傻咗，多謝你哋每一位。我冇正式過同你哋講，我真係好感恩。如果唔係你哋嘅話咧，我相信我都冇動力去拍呢啲片，因為真係需要好多時間。OK， 最後一樣嘢，你哋咧係充滿創意嘅一班人 ，OK， 而你哋平時留嗰啲 comment 咧係好好笑嘅。咁我哋平時咧送啲卡出去，我哋就叫你留個靚仔 comment 啦。今日會有少少唔同啊，今日我要你哋留嗰個 comment 咧係一個笑話，我覺得最好笑嗰個咧，我就會送俾你。OK， 我哋今日唔同啲嘅。好，咁我哋唔好講咁多，我哋即刻出發。各位嚟咯，我哋而家呢就喺觀塘。觀塘係真係唔同啲嘅，好繁忙。我哋呢其實有好多卡鋪係可以去嘅，不過因為我哋時間唔多，所以我哋去 Yamakado 一間。下一次我哋再去買其他，好冇？一入到去呢，你見到係好多 artwork display 晒喺度，你睇下幾正啲嘢，真係影都影唔晒啊！同埋呢，佢哋係非常之豐富嘅，裏面嘅嘢唔係只係得 Pokemon 㗎。嗱，如果你係龍珠嘅粉絲咧，呢度你都一定中意，因為佢有好多選擇。你睇下呢啲 grade 咗嘅貼紙幾得意啊！同埋當然啦，佢一定有2大櫃，唔止2櫃嘅 Pokemon 卡啊！佢有 graded 嘅 Pokemon card 啦，同埋佢有 singles 買嘅。我啱啱見到嗰張咧 Snorlax 係真係好吸引，同埋佢有一樣嘢好特別嘅，呢間鋪頭，佢真係乜都有。你睇下，好似坐咗時光機咁啊！翻咗去之前啊，好多 vintage 嘢，同埋咧好多 sports card。但係咁多樣嘢裏面咧，我諗我最中意咧就係呢個 section 啦，就係 video games 嘅 section。點解呢？你望下先，你睇下呢個，哇！Pokemon 嘅 Crystal 啊 ，grade 咗啊，仲要。好啦，嗱，我知大家呢其實最主要呢都係想睇 Pokemon 卡噶啦，而呢度呢係絕對唔會令到你失望嘅，因為有真係好多好 high end 嘅嘢。當然啦，平嘅又有，中價又有，但係 high end 呢就真係多嘅。我上到去見到呢，好多卡都係比較特別嘅。嗱，有一樣嘢，如果你係諗住買散包去抽嘅話呢，呢度就未必咁適合。咁但係呢，佢如果你就咁想買單卡啊 graded 啦，或者想爆盒嘅話呢，咁呢度真係一個幾唔錯嘅選擇。佢哋有幾樣嘢幾得意嘅。OK， 佢哋首先呢，佢哋做嘅嘢呢，我覺得係service 為先嘅，佢哋想幫你去做鑑定，去做 grade。當然啦，佢哋有 PSA、CGC、Tag、Beckett， 我諗乜都得㗎啦。其實你有需要，你哋揾佢。咁但係我哋 shopping 完之後呢，不如我哋返 studio 慢慢去爆，睇下我哋今日揾到啲咩正嘢先。OK， 嗱，講明先，戴個頭盔先，我完全唔知道我呢一包係乜嘢。我冇玩 sports card， 我唔知道你哋有冇玩 ，OK？ 咁但係我覺得呢，有一樣嘢呢，就係要支持下，要嗰啲叫咩啊？入鄉隨俗啊！上到去 Yamakado 嗰陣時候呢，佢哋真係好多 sports card， 我見到佢哋係好專業嘅，咁所以咧我都話咁不如試下啦。橫掂呢啲 POV 咧，其實都係想俾人睇下香港卡鋪嘅唔同嘅特色，每一間都係唔同啲嘅。而我上到去嗰陣時候呢，見到有咁多 sports card， 佢哋係擺到明係 expert 嚟㗎啦。咁我點都要支持下 ，OK？ 我唔知道究竟我呢度裏邊係會抽到啲乜嘢。我見到呢，哇，有一包係900幾蚊，我真係買唔落啊，我玩唔到啊，所以我呢一包平平地呢，又好似幾抵，30幾張卡。我唔知道裏面可以抽啲乜嘢啦，咁但係呢，我都幾好彩嘅。其實我唔係好知我係咪好彩，總之我抽咗閃卡啦。咁所以嗱，今集呢，你哋係會有呢一啲 sports card 嘅，希望你哋都中意，我覺得都幾過癮啊！我第一次接觸呢啲嘢，咁如果你哋識呢啲卡嘅話呢，喺下面留個 comment 話俾我聽，喂，究竟我抽到啲咩先？抽到啲正嘢啊，定係乜都冇呢？
好啦，第二樣嘢啦，嗱呢樣嘢呢就係我哋嘅 focus 啦 ，Pokemon。嗱今次呢我就買咗2024-2025年嘅 Pokemon 嘅卡包。嗱我知道呢，你哋個個都有玩噶啦，我哋希望今次可以抽到嗰張比加超啊，咁嚟咯喎！冇啊，唔緊要，但係好似咧每一包都有張 Holo 嘅，所以點都有啲嘢啊，都幾得意啊。唯一一樣嘢我覺得係有少少唔開心嘅咧，就係呢個係冇 M 記嗰個標誌嘅。咁但係啱啱第一包咧就漏咗俾你睇，裏面有啲咩 content 啊，又有啲貼紙啊，其實真係幾適合俾小朋友玩嘅。咁當然啦，我哋收藏家咧都中意收藏嘅，不過呢一部分就送俾僆仔玩算啦。好，咁我哋即刻開第二包先，睇下我哋可唔可以抽到嗰張比加超啊？唔知道你哋嗰陣時候玩呢，有冇儲齊晒呢？嗱，老實講啊，你哋嗰陣時候買呢，有冇入去買開心樂園餐，定係就咁上網買卡包呢？好彩我自己有僆仔，我可以帶佢哋入去買啊。冇啊，冇比加超，不過唔緊要。嗱，呢一個呢都係比較特別啲嘅，呢個呢係簡體中文嘅151啊，咁裏面呢係有啲 coins 同埋有3包嘅卡包啊，仲有張 promo card。咁佢哋話俾我聽呢，嗰張 promo card 咧係可以有 M 波嘅喎，同埋呢一個 coins 咧係有特別版，有金版。睇下我哋有啲咩啊？呢一個係藍藍地、綠綠地，都幾靚啊！抽唔到最勁嗰個，不過唔緊要，我覺得呢個 coin 都好靚啊！咁我哋睇下 promo card 先，普通波啊，今日好似唔係好掂喎，不過唔緊要啊！嗱，我知道咧，我哋呢一包咧要抽到3張嘅比加超，好似係啊！嗱，我第一次開，我唔係好識 ，OK， 咁但係我覺得應該就係呢3張啦。咦，有啊！唔好講大話啦，冇可能有啊！唔緊要，我係因為坐咗個 Patrick 咧，所以 edit 到有啲搞笑啊！不過都幾得意啊！我第一次開，以我所知咧，應該係有肥仔版同埋瘦版，今次嘅係瘦版啊！咁我哋睇下我哋有冇機會可以有嗰張比加超，有嘅話咧就真係開心啊！你哋冇啊，細閃一張，唔緊要。喂，你哋寧願儲呢一個151啊，定係日版，定係美版呢？好難講啊！簡體中文都好勁啊！而家啲價，咦，有張細波仔喎，呢張好唔好嘅咧？咁我哋抽完呢，嗱，因為我都講咗啦，Yamakado 就少啲卡包買嘅，所以我唯有咧係買多啲唔同類型嘅產品，我唔想成個 booster box 翻去全部都係一模一樣嘅產品，所以今次咧都買咗呢一盒嘅。呢一個都幾得意，呢個 booklet 好似美版嘅 ETB 咁。咁我哋想抽到嘅咧，當然係 Reshiram 同埋 Zekrom 嘅 Full Art 啦。睇下我哋今日運氣如何先，因為咧。不過睇下先，睇埋張 promo， 呢張 promo 都幾靚仔。咁放心，全部 promo 咧我都係未開封俾你哋嘅。咁我哋首先試下 White Flare 先啦 ，Reshiram，come on， 可唔可以俾到我今次？有冇嘢呢？有冇呢？有啊，有隻 AR 啊，唔錯唔錯唔錯。我仲未，我呢一個 POV 呢，我仲未可以抽到 SR 或以上嘅卡。搞咩咧？幾時先至會有咧？我相信有嗰一集咧，一定係癲咗啊！成個反應，可能就係呢集咧，又唔好咁講住，仲有機會啊！好啦，我哋開第2包 White Flare， 細波仔啊，同埋細閃一張，唔緊要。嗱，我哋試下呢個 Black Bolt 先。嗱，我哋陣間去到最後尾咧，就會開一對嘅 ，OK， 一 set 嘅，咁就刺激啲啦。睇下我哋今次可唔可以有啲嘢？咦，喂，又有張 AR 喎，唔錯唔錯，係唔係好似美版 ETB 咧？幾乎都會有1至2個 hit 係嘛？唔知啊，但係呢度得6包，其實有2張 AR 係正常定唔正常呢？我都係第一次開呢一個繁中版嘅，即係呢一個 product 啊，所以我唔係好知究竟裏邊個 hit rate 係點。咁但係我哋繼續睇細波一張啊，都係同埋細閃啊，細波都應該值得儲啩。咁我哋邊包先好咧 ？White Flare，OK，White Flare，come on。我哋呢一集嘅 POV 咧，就最後2包，睇下我哋今次可唔可以抽啲正嘢。細波仔啊，都係
同埋細閃一張。嗱，我知道呢，我 send 俾你哋呢，就係全部都係嗰啲 hit card 啦。咁嗰啲白卡呢，其實我將佢自己收埋咗嘅，因為我諗緊呢，好唔好砌副 deck 又學下玩啊？咁但係如果你哋本身係有打 deck 嘅話呢，同我講聲，我唔介意俾你哋噶 ，OK？ 都係細波仔，我唔介意 send 埋。喂，有張 EX card 啊，唔錯喎，喂，兩張 AR 一張 EX。嗱，我唔介意俾埋你哋嘅，如果你哋係打 deck 嘅話。所以如果我留咗個 comment 呢，而同你講你贏咗嘅話呢，你同我講你白卡都要嘅話，我寄埋俾你。咁今集我哋嘅 POV 完啦。如果你想要呢啲卡，記得 subscribe、like 呢條片，同埋留個搞笑 comment。好，下次見。